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埔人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同大家嚟到九龍山介紹一個實用面積963尺3房1號嘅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好，一入門口，我哋首先睇咗個廚房先，都係有5個爐頭㗎。好，除此之外呢，仲有個姐姐房、洗手間。咁望翻出嚟呢，個客飯廳都可以間隔得非常之分明嘅喎。我哋而家望咗個露台先啦。綠油油一片，非常之開揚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睇下啲房先。第一間房，同樣都係望露台嗰個景觀嘅。好，第二間，好，睇埋個客廁啦。客廁係浴缸嚟嘅。好，最後睇埋個主人套房。首先睇咗個洗手間先，都係浴缸設計啦。咁你望到主人房呢度都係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嘅。一個工作露台，同樣望出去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如果大家想睇呢個單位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啦。